喂，咁多位，而家咧我咧就喺太子啊，太子啊，阵间咧就坐呢一架直通车咧就翻深圳嘅。而家咧就系晚上嘅九点钟，晚上嘅九点钟，夜妈妈先上深圳，为乜咧吓？今次咧我系带大家行夜市嘅。深圳有一个夜市系非常之过瘾嘅，好多嘢卖嘅。但系呢个夜市咧系夜晚12:30先至开嘅。OK， 所以咁我而家咧九点钟，而家开始翻深圳啊。OK， 我哋而家 let's go。哇！咁快就到黄岗关口啦，唔系太多人啫。而家第一次咁夜先翻大陆啊！好，师傅你好。哎，你好，麻烦你到那个爱华市场。爱华市场。对，那个十二人才开门的，对吧？那个鬼市是吧？鬼市，对。哎，好啦，咁啊到咗啦啊！而家咧，我后面呢条街咧就叫爱华市场啊，俗称咧就叫鬼市嘅。你睇而家几旺啊！我而家夜晚10:00啊，其实咧而家咧唔系最旺啊，夜晚12:00佢先正式开始嘅，住咧一做咧就做到第二朝早凌晨嘅4:00啊，12:00至到凌晨嘅4:00先系最旺啊，犀利啊真系！呢啲咧就叫做夜市啊啊！好啦，咁啊，事不宜迟，你入去睇睇佢。有电子嘢卖啦，有标卖，我手袋卖，哇，好多嘢睇，好象真喎、啊，呢、這个真系。嗯，我给你报低价 ，OK。这个拿。哎，老板，这个卖多少钱啊？这个，这个卖多少钱？这个。这个，这个。450,000。哇，这条链靓啊！这个卖多少钱啊？这个，这里也好多啊，哦、可以看一下。多少钱一条？像这个普通一点的就120，然后这边呢就是260。这个呢，贝壳做嘅220，这个普通啲嘅呢就120。今入到嚟咧，已经好多嘢睇啊！哇，几多？手袋，手袋衫啊，呢度。乜卖啊？这个？就5块。5块一条一条的吗？好，给我一条，我要西瓜。哇，那么大，好，谢谢。5蚊鸡，5蚊。呜，正啊，食西瓜啦，热辣辣。哇，买条裤翻去都过瘾喎，质料都唔错啊！呢只系公牛队嘅，睇睇，哦，几厚身喎，喂，买嚟打篮球唔错喎。而家120蚊啫，120蚊啊，个质料唔错啊，好靓仔啊。冰丝嘅，冰丝面。冰丝面啊，即系话咧打篮球咧唔会焗汗啊，都比较厚啊，都比较厚啊，靓料嚟噶。咁啊卖嘅咧就系89蚊啫，唔错啊，呢件可以谂下。哇！呢件几靓仔喎，呢狗仔几多钱啊？49蚊，狗仔银包嚟嘅，钱包嚟噶，你抢包嚟得吗？挂件，哦，挂饰嚟嘅呢个，系嘛？几得意喎！哇！呢啲环保袋几靓喎，而家几靓，啲质料好唔错喎，四嚿水好靓仔啊！哇！呢个都几靓喎，呢个你睇下佢底啊，佢内里咧。系冇精致啊，好靓啊！呢排全部都好靓。7嚿水呢个手表盒嚟嘅喎，呢个手表盒定制嘅，定制嘅。几多蚊多少钱？370蚊。哇，这个不错。2000到3000多。哇，这个漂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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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3000多啊，3000几蚊啊，这个硬盒。还有爱马仕，
哎，马上还没发吧？挺重的，几重喎、啊？呢、这个真系啊，真材实料啊！呢、这个一万五，把呢个鞋俾我。啊哇，几靓啊！扣哇，一万五千蚊，一万五千蚊啊！呢、这个啊，芬迪，哇，要发到，好靓好靓，已经有人订啦。哇，哇，纹身啊，喷绘纹身，可以保持七到十五日。好啦，咁啊，睇下啲咩过瘾嘅先，拣嚟拣去啦，好似系呢个啦，唉，呢个咧虽然系人哋个 logo 啊，但系白。有没有喝过这个饮料吗？这个多少钱啊？20蚊鸡，可以去到七到十五日。好，搞掂，点样啊？点样啊？还没好呢。还没好啊？化个妆 ，OK，OK， 哇，20蚊搞定，哇，劲唔劲啊？够唔够恶？好啦，咁我咧个鬼市嚟讲咧，我哋由街头行到街尾咧就完噶啦，条街唔系好长嘅啫吓，但系非常之热闹啊！卖嘅嘢咧，多数都系啲翻版嘢啦，我唔建议大家买嘅，睇下观摩下就 OK 啦。我十几年前啊喺啊。羅湖商業城見嗰啲翻版嘢咧，價錢差唔多嘅啫，但係個質量係提升咗好多啊！哇，幾多錶喎呢度？有啲咩錶？誒，老闆有啲咩介紹下啊？呢度呢個最新款就呢個 S9 啊，係唔好見啦，呢個應用市場，喂 AI 啊 ，AI 啊，喂可以支付寶、微信支付寶都可以啊。百度一之後地圖喺裏邊㗎啦，而家而家個地圖可以播歌都好平常啫，係有 AI 嗰個過癮喎。喂 ChatGPT 啊，係咪堅啊？係啲嘅。OK， 喂老闆啊，咁幾多錢啊？呢個擺個翻去試下。最低兩九。兩九兩個梗係唔得啦，唔要啊，走啊。最低俾幾錢啊？再平啲。再平啲，175最低啦，好啦，杀咗你啊 ！OK， 开咗佢，帮我装咗个嗰、那个 AI 啊，我想试下一个 AI 嘅功能，睇下系咪有都有。好，好，你充电器 USB 啊，咁啊呢条带白色嘅，金属标身都几靓仔喎，都做得真系，几重称，哇，几过瘾啊呢、這个，系咪要装咗个 app 先去配对噶？下載檔案，呢個就係佢專用嘅。跟住咧就撳添加設備，哇！即刻揾到啦喺度，可以打電話，呢度可以打電話，可以去可以測心跳。而家28度，堅喎！可以聽歌。咁你如果用嗰個智能嘅 AI 係點樣啊 ？AI 呢個啦，幫我生成一個折紙的老虎。啊！即刻應到你頭先講啲嘢喎，跟住咧講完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動生成啦。咁佢咧就會將個圖畫咧，好啦，搞掂咗啦。呢一個咧，就係全世界獨一無二嘅 AI 畫出嚟嘅老虎啦。哇！大神風筒呢個幾靚。嗰個20蚊。20蚊。係。啊！幾好呢個。哇 ！DJI 都有得卖啊！哇，好多人食嘢啊！有猪杂粥食喎、啊，羊肉啊，羊肉串啊要食。好，呢一间叫深南丸子啊，深南丸子咧就专系食啊烧烤啊。咁啊，而家特登嚟到呢度咧，晚上嘅几点钟啊？而家系晚上嘅11点啦。羊肉串10蚊5寸，哇！呢、這个羊腰啊，羊腰12蚊，4隻生蚝都系13蚊一，好肥啊，好肥啊！咦，可以点歌听喎、啊？呢度啊，先吓，有歌听，有歌听。
好啦，而家咧就系夜晚黑啊，我夜晚黑半夜嘅两点钟，开始啲人少啲啊，但系都仍然系好旺嘅，你见到。咁啊，其实呢、这个啊呢、这个市集嚟讲啦，呢、这个夜地摊经济啊，亦都系咧，我哋香港咧谂住搞嘅一个夜市啊。呢、这、一个夜市咧系啊，俾我觉得啊。雖然咧佢賣嘅多數都係啲翻版嘢啊咁樣啊，但係絕對係好行嘅，同埋咧好有朝氣，好有生命力嘅，好多嘢睇。仲有佢附近啲配套咧，仲有開啊，即係仲有好多餐廳啊，俾你去食下嘢咁樣啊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都已經係夜晚嘅兩點鐘啦嚇，咁啊唔翻香港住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去另一個地方，就一個可以俾你咧過夜嘅地方，亦都有按摩啦，同埋可以俾你休息啊、休閒嘅地方。OK， 带大家去睇睇佢。冇错啦，呢度就系港湾一号啊，就可以俾你过一晚夜啊。同埋按摩咧都系讲紧300美啦，300美人仔。飞团咧买套票先嘅，买套票先有咁抵啊。好啦，咁啊买咗之后咧，美团买咗360蚊，包晒所有嘢啦，小费都包埋里边，包埋按摩噶啦。OK， 好，咁跟住咧我就啊喺边度嘟一下。跟住将二维码，好，咁就搞掂啦，入得去啦。哇，好靓啊！哇，呢度好靓啊，好豪华，好靓。哇，好多嘢食，醒觉先，任食啊！竹香奶茶，哇，咁得意，仲有草莓益力多，都系任饮嘅。厕所呢度啦，哇！这个就是按摩的房啦，非常之骨子，好靓仔。好啦，休息下先。这个就是位置啦，坐落先。有电视睇，仲要系 touch screen 嘅。咁咧，你见到啦，呢度咧有好多免费嘅饮嘅，只要喺度揿一揿，咁下单，扫一扫个手牌，咁啊搞掂噶啦，就会有人送过嚟噶啦。好啦，而家要瞓觉啦 ，good night。The next day， 哇！呢度仲有室内电影院睇，仲有炮谷卖。好，而家带去睇下个电影院啦吓。好，哇！直情成个戏院咁喎，系正规嘅戏院嚟嘅喎，呢度系。跟住咧，如果咧几个朋友啦，可以私人包房啊，三个人坐喺度睇戏。好了，到天光了，谢谢啊。好了，琴晚半夜两点钟到啦，咁啊，而家咧就晏昼一点钟啊，369蚊人仔就咁走得啦，唔需要俾小费，乜都唔使啊，过成晚水果嘢饮任食啊，好舒服啊，地方好大啦，好新啦，好干净啦，啊，俾我感觉唔错啊。而家一点钟啦，咁我未走字嘅，未翻香港字嘅，食啲嘢先。好，今次带大家嚟嘅咧就系79号渔船啊，79号渔船，你咪睇下先。哇，睇几大，咁大只啊，咁大只啊，都系13蚊一只啫，13蚊一只。九套鱼好啊，大家嘅样系咪？椒盐九套鱼，一份都系60蚊啊。哇，象拔蚌啊，300蚊500克。Hello， 大闸蟹未当做啊，所以而家唔好食字啊。60蚊一只就掹水啲啊。哇，阿拉斯加蟹。Hello， 400蚊500克。每次嚟亲都会食虾啊。
烤的还是要白灼啊，老板？要白灼吧。白灼。白灼啊！咁大隻蜆啊，咁大隻蜆啊，我就想食呢啲啊，大隻嘅。咁啊，講緊嘅咧都係23蚊一隻啫。試下先，哇！豉汁蒸扇貝，哇都好鮮甜喎、啊。這個就是普寧豆腐乾，記住要點佢個秘製鹽水。你睇下裏面啲豆腐幾滑，等陣試只蝦先。哇！睇下膏，睇下膏，哇！癲咗啦蝦膏！哇哇，啲蝦膏癲嘅，點一點佢先，少少啦，唔好太多啊！哇，咁食啊！啊，咁快鍋粥就到啦！哇，呢、這個海鮮粥，哇，好足料喎、啊，有蝦，有成隻蟹，49蚊啫，一朝早食個蟹粥，哇，唔錯唔錯唔錯！哇！呢、這個唔係火車站啊，呢、這個係地鐵站咋。呢度咧就叫江夏北，江夏北地鐵站啊。而家咧我要去卓越中心，呢、這個就係卓越商場啦。哇！有車行添啊！哇！呢、這、一個咧就係小米最新出米家高速吹風機 H501 啊！有咩咁巴閉呢？今次呢一個咧就好似有啲似 Dyson 咁樣啦嚇。嗱，佢嘅吸風位啦喺下面呢一度嚟嘅，呢一度咧就係一個金屬網膜啦，風就喺呢一度嘅。咁佢嘅好處係咩呢？就唔使好似舊上一代咁樣啊！上一代咧用，如果用咗一排咧，嗰啲毛塵啊～喺個金屬嘅網夾夾咗喺裏面，清理唔到啊，因為啲窿窿嚟噶嘛，啲窿位會積住曬嗰啲塵喺度，喺窿位度清理唔到，呢度拆唔到出嚟咧，俾啲塵封死咗之後咧，呢度變咗高熱，咁就好快壞啦。而今次呢個新嘅一代咧，係解決咗呢個問題啊！呢度咧，呢個網膜咧一抹就甩啦啲塵，所以咧呢一個係非常之好嘅設計啊！咁有少少花神嘢啦，就係咧可以校顏色嘅，呢、這個後面咧可以校顏色，2分鐘就可以將頭髮吹乾。佢聲稱有2億個負離子，撫平毛躁。唔係我拎起佢啊，係佢自己浮喺度啊！犀唔犀利啊？佢自己浮喺度啊！勁到咁緊要啊！呢個吹風筒好集中，好犀利啊！賣嘅咧都係279蚊人仔。哇！小米終於出埋 printer， 依個係彩色 printer 嚟嘅，打印量係去到9500張彩色，3000張黑白色。而佢裏邊咧係要5個墨水嘅，5個墨水每個都係40蚊人仔一個嘅啫。你睇下，係冇細貨啊！講緊嘅咧都係849蚊人仔。呢個咧就小米手環8，上次介紹過啦。而呢一個咧就係小米手環8 Pro 啊！熒光幕大咗好多，仲可以睇到好多數據。佢賣嘅咧就係400蚊港幣。呢一塊就係小米超薄電磁爐啊！邊個電磁爐咧？薄到。然之後中間呢度咧就係個熒光 OLED 熒光幕嘅。哦，即係用小米米家嘅成譜咧，將個手機擺喺呢度，咁佢咧就會自動咧根據翻個成譜上面嘅温度咧去調温嘅。講緊嘅咧都係449蚊啫，哇！都至揾到今次嚟嘅目的啦。今次嚟嘅目的，我就係要買呢一個米家智能計時器。呢、這個計時器佢能夠精準計時，仲可以做埋無線開關嘅。賣嘅咧都係99蚊啫，買個翻屋企試下先。小米充電寶129蚊，條線可以咁樣拎出嚟，唔用擺翻埋，唔可以咁樣拎住。哇！呢度有間掌心怪獸，咩嚟嘅咧？睇下先，佢有蜥蜴喺裏邊喎。講緊咧，
千二蚊啊！起身，起身，起身！呢只平啊，呢只叫做无纹红眼暴龙啊，两嚿水人仔，难唔难养噶呢只？好好养，好好养噶，食啲咩噶？食虫噶，麦皮虫系嘛？系。而家佢呢只卖几多钱啊？呢只我话1.99，一九九。系。呢个卓越商场真系认真大啊！佢大得嚟咧，你系有嘢可以睇得到啊！好啦，而家咧就系晚上嘅10:00啊，晚上10:00啊，啱啱咧我就喺深圳嗰度咧度过咗咧24个小时啊，咁啊喺度瞓咗一晚啦，同埋咧就啊行街睇嘢啦，呢个系创举嚟噶，未曾试过喺深圳嗰度咧系逗留过24小时啊，唔住酒店喎，喺水疗中心嗰度咧过夜话。咁啊，水療中心嗰度嚟講咧，就我覺得好舒服嘅，369蚊人仔，有90分鐘嘅按摩，仲要咧就係唔需要收小費啊，仲要個 service 非常之好，即係啲人咧可能即係人手係好足夠啊，成日都係執啲嘢啊，問你使唔使冚被啊咁樣，而係使我感覺到好有生命力啊，因為咧你見到啲人啦嚇係可能好年青啦，亦都賣嘅嘢咧係雖然係翻版嘢，但系啲嘢咧係你會令你想去停喺度睇咯，同埋而家啲就算翻版嘢嚟講咧，買嘅嘢係佢啲質素啊，係真係好靚喎，質素真係我係唔錯喎。當然啦，我就唔鼓勵大家去買啦嚇。第二日嘅朝頭早食嗰個那個海鮮粥啊，啲海鮮粥真係有痛風嘅千祈唔可以食啊！真係成1/3啊！我諗1/3鍋粥咧，裏面咧係蝦同蟹，好足料，好足料，蟹都有2隻喺裏面，我諗裏面有10隻蝦添啊！好足料，飽肚啊！真係整個深圳嚟講，24小時嘅體驗嚟講係非常之好啊！使1000多蚊到啦，成個 trip。香港嘅夜市嚟講，如果要搞到佢咁好咧，真係有一定距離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喜歡我條片咧，麻煩俾個 like 啊！如果喜歡呢個 channel， 麻煩 subscribe。俾人會製作更加多有趣嘅片睇大家啊！記住 subscribe 埋我 IG 啊 ，IG 裏面有好多美食嘅短片啦，同埋一啲搞笑嘅片段啦，仲有抽獎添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